歡迎大家收睇《放眼馬世界》，我係洪麗賢。咁呢個週末咧賽事就相當之多嘅，除咗有本地之外，海外咧無論澳洲或者美國嗰邊咧，真係如火如荼嗰啲賽事會進行得。咁啊呢個節目咧，我哋就會集中講育馬者杯嗰幾場賽事啊。由於真係要講3場，我濃縮啲講啦，咩都唔好講前，快啲嗱介紹啲嘉賓先啦。有浩然同埋呢個豪嘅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不如咁啦，我哋先講嗰場經典大賽啊，泥地2000米賽事啊，信雅達喺度20連捷。有冇機會先？主觀願望梗係希望佢贏啦。作為馬迷啊，即係有幾可見到世界上會有一匹馬由出道開始連贏19場嘅，而家去到20場啦。咁啊呢個喺美國嚟講係紀錄嚟嘅。如果俾佢贏咗之後，嗱不過啦，當然啦，今次咧佢跑呢屆嘅或者經典杯咧，就嗰個對手嗰個方面都強幾，即係相當之強添啊。因為我哋喺上一年咧佢14連捷嘅時候咧，都睇過，當時都話咦有少少擔心喎。嗰次對手都咁勁，有建築大師啊，結果哇連喺英國過去嘅好事成雙咧，後來到今年都咁犀利。嚟啊！咁啊，今年咧佢對住嗰紮咧就唔再係建築大師咁簡單啦，因為本身都係啲好叻嘅喺美國跑泥地好出色嘅馬嚟嘅。咁啊，佢咧就呢個喺啲今次咧，由於呢個育馬者杯咧就唔喺聖亞利塔馬場跑啦，今年咧就喺呢個丘吉爾園馬場跑。嗱，佢過往咧就好陌生嘅呢條跑道咧，佢就未試過㗎嚇。對佢嚟講一定有考驗啊！咁同埋今次嗰啲對手咧，同佢個跑法咧有少少雙黑嘅味道嘅。幾多咧啲實力強勁對手咧喺擺喺前邊走，係會走到咧越走越快唔斷嘅。咁而信雅達大家都清楚啦，即係睇過我哋上年有轉播嗰個育馬者杯經典大賽咧，佢係後上馬嚟嘅。喺跑法上咧，佢有一定嘅難度㗎，對住呢紮對手。我自己嚟講，當然主觀願望想佢贏，但係今次咧嗰個難度，我覺得對比舊年嚟講咧仲高一啲，所以今次咧佢要爭下，即係都會要費啲力嘅。我睇佢都係。咁不過咧就減調翻轉頭講啦，即係你話今年對手強嘅，呢個係事實。但係咧，因為舊年正如頭先你所講啊，好似建築大師啊、好運在目啊、呢個好似成雙啊嗰啲係好強嘅對手嚟嘅。咁係咪真係呢堆對手一定好得過嗰兩隻咧？又未必嘅喎。咁況且咧過嚟丘吉爾園跑咧，其實呢組都好多買，即係第一次喺丘吉爾園跑嘅。咁大家咧咁高咁大嘅啫，陌生對陌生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仲有一點咧，就信雅達咧，如果你單係睇呢個即係今年嘅時間表咧，其實佢呢幾年都係差唔多，大同小異㗎。咁佢今年一樣係贏呢個Vanity 嘅洋賽啦，金文夏樹錦標啦，同埋 Lady Secret 啦。咁仲有一點咧，佢舊年其實咧，如果你話單係要刷新紀錄嘅話咧，其實佢好似前年咁樣啊，跑呢個British Cup 嗰個 Lady Classic 係啦，一樣得㗎。但係佢舊年咧都係膽敢去即係跑呢個就咁跑呢場經典賽而贏咗嘅。咁今年又係嗰句啦，如果你今年調翻轉頭去跑呢啲 Classic 一樣係得，亦都係屈機嘅贏緊嘅。咁但係咧，佢都一樣再跑呢場，我又覺得咧，佢都唔單止係話要做紀錄咁簡單，事實上佢都幾有信心可以20連捷咯。咁啊，如果再數落啲對手就好明顯係嗰隻評分一樣嘅感受大道啦。本身呢隻馬近績又好準嘅，輸嗰場又係今次又同場啲問責，呢隻馬喺度都幾實正啊！哇！佢舊年其實已經可以對壘㗎啦，感受大道同信雅達。不過咧，佢係自己發脾氣入閘嗰時，搞到周身傷退出咗㗎。佢當時咧即係退出嘅時候咧，咁啊獸醫驗翻佢咧，原來都幾傷佢，撞到啲骨啊、面啊，就乜都有㗎。但係估唔到咧，佢跟住都康復得幾快，兼夾好快出翻賽啦。咁啊，佢今年成年拉勻計啦，直接嚟跑呢次嘅育馬者經典大賽之前咧，佢係已經係贏咗3項一級賽，咁啊唯一輸咗1場嘅啫。咁嗰場輸都係輸俾問責啲堆嘅啫，都係緊輸，叮當碼頭輸俾人追到啦。咁啊，我始終覺得嗱，今次咧佢嗰個最好最有利嘅地方，嗱評分佢高過人，佢排嗰個排檔咧亦都係排1檔啦。呢匹馬嘅跑法咧，佢可以自己帶頭得，佢唔帶頭跟喺2-3位跑嗰兩隻隨時都做到嘅。出咗頭之後咧，係越走越勁嗰啲馬，咁啊其實專係對付咧美國嗰啲後上嘅泥地馬嘅。咁所以我覺得而家佢今年咧嗰個進度係咁大嘅話咧，舊年冇冚過你信雅達嘅喎，佢冇輸過俾你嘅喎，未證實過啊。今年去到4歲大1歲嘅時候咧，逼到信雅達，我覺得好大機會係呢種馬嚟嘅。其實我覺得佢哋啲對手先麻煩，兩隻咁勁嘅、咁高分嘅，一隻擺喺前面，就好似靠後追。你其他對手點跑？中字咪即係一路中字到個鐘點？個鐘點啊？係點啫？咁你唔係同信雅達鬥後勁嘅話，冇理由。咁但係你都冇理由同感受大道鬥前速嘅啫。不過呢一場裏邊其實係好多馬都係擺喺前面走，所以究竟係會嚟後追啊，定係擺喺前面走，好似啲感受大道咧？其實真係要睇到時嗰個形勢咯。不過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我寧願相信咧，因為你快馬多係即係必然嘅事嚟㗎啦。咁
我寧願相信咧係即係利信亞達咧嗰類靠後追嘅嘛。咁所以啦，除咗即係頭先講嗰兩隻之外咧，我會睇到文澤啦。因為咧你睇下即係錦繡大道今年咁鋭，都係要輸俾文澤嘅。即係只要你個步速稍為對佢不利嘅話咧，文澤就有機會追到你。咁所以除咗信亞達之外咧，我覺得呢個文澤咧都一樣係唔簡單嘅。始終今年咧即係跑7場都已經係全部係跑前2名嘅。咁啊跑5次第一啦，咁2個第二。咁佢叫做咧喺上一場咧佢輸俾啲喜利士園嗰場，嗱就係啦。嗰場咧就俾希利士園走甩咗啦，冇錯，即係佢呢類咧就係可以叫預演咗頭先浩然所講啦，驚信亞達遇到錦繡大道嗰種問題啊，但係如果你話咧太多默放嘅話咧，呢個問題發生嘅機會唔大啊。咁啊，同埋要睇翻現場嗰個狀況咧，因為泥地賽道咧，即係無論傳統真泥又好，或者係一啲合成物料嘅泥地都好咧，都係要睇翻佢喺現場究竟係放頭馬好定係後上馬好，因為嗰啲真係啲物料問題嚟嘅。利放嘅咁啊，錦繡大道嗰類會着數啲啦。利追嘅話，咁啊當然真緊係問責同埋信亞達。但係如果問責同埋信亞達比較咧，我始終覺得咁如果大家同類型嘅，咁啊信亞達當然佢輸都未輸過級數，點都高過問責㗎啦。咁但係如果純粹稱翻嗰個級數嚟講咧，問責同埋錦繡大道會接近啲，即係兩隻馬如果係睇下佢哋當時嗰個情況係利放或利追，如果利放啲嘅就錦繡大道會上風翻啲㗎啦。到時就會打，即係大約係咁嘅定位。咁喜利士園係咪就係問責之間點樣好同唔好，就係個跑法上面或者係個場地嗰個模式咧？其實我覺得喜利士園咧影響就會影響到錦繡大道嗰個跑法，因為咧佢即係大家嗱呢度咧有兩隻後追馬，就有一對咧就擺喺前面咗，即係淨係呢4隻都咁佢啊叫做咧，因為佢啱呢2場先至跑1級賽。其實咧佢一跑1級賽咧就先輸，咁跟住已經係即刻贏咧，佢雄心會好舊啊！即係覺得佢自己個招係好使得。事實上咧，上次係贏到你問責冇得跑嘅。咁我都覺得咧，佢呢場咧，你喺錦繡大道擺喺前面走，佢仲執得快過你，完全唔出奇嘅。所以咁嘅環境之下咧，係即係因為咁樣而開到快步速機會係幾大嘅，真係。因為你要都未計埋啲第一漢子啊，加埋呢啲實放頭嘅馬喺度嘅。因為其實8月同10月佢哋都會有勝負嘅。咁啊，即係問責贏嗰場贏咗喜利士園嘅時候就係冇得跑嘅完全。咁另外嗰場喜利士園咧就係贏嗰次就係因為即係真係嚟前領啦，所以係真係追唔到。但係直路上面明顯見到係真係得一隻問責追嘅啫。所以如果呢場賽事裏邊如果係你即係後追嘅，即係除咗信亞達，可能就會係問責追到上嚟。冇錯，係事實。